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肥仔新理這個頻道。今日要嚟玩紀念碑谷2，而家開始。第一集已經破咗啦，第一關第一集已經破咗啦，已經。有冇睇下佢可唔可以再繼續破啊？紀念碑谷2，係啊，開始啦，第一關開始。第二章前庭。來已成為孩子的老人，開始啊！我而家行緊過嚟，有個紅色嘅人。要將佢撳晒所有就贏嘅啦！要將佢撳呢個位啦！我要諗下先啊！撳呢個位喺呢個位，跟住撳一次。我唔知道佢有幾多關㗎，總之我唔知佢有幾多關㗎。我可能唔會玩到咁多啦。呢度喺呢個位停一停先。呢度撳掣先。撳掣先。
紀念碑谷。嗰個小孩已經冇咗啦，得返個主角。考骨在此相迎，山谷依然只為靜候新生來意。你看，孩子追隨父母親的腳步，如使命傳承般流轉不息，放下恐懼與擔憂，如同我們年輕時一樣。小孩已經喺返度啊！佢個動畫完咗，跟住先撳次。我咧係從來唔會剪片，唔會成嘅。結束，第一關已經成功咗啦，結束啦。想你哋睇到不一樣嘅遊戲體驗，所以咧，我拍片係唔會剪片嘅。第三章綠洲。第一章我唔知啊，佢話第三章咪第三章，綠洲在此，懵懂的阿姐初臨驚訝，我喺度驚愕啊！驚愕啊，係。嚟啦！惡言個惡啊，呢個係惡夢個惡啊，係行嚟呢度先。我走嚟先，跟住再上返嚟拼，跟住再行呢度。要睇下呢個動畫。哦，見到啦。感動嘅。
第二關唔似得第一關咧，第一關就只有自己一個，第二關就有兩個人要照顧嘅。哦，明啦。要撳呢個掣。跟住撳呢個掣。結束，第三關結束。應該到第四關啦。第四章吊橋在此，學會嘗試是必修課。成長之快，愛意之切，是不安，抑或是喜悅？面對生命進程，我們不乏勇氣，而是放手的決心。要去咗前面先。
OK， 一個反轉，一個唔係反轉嘅。What the fuck？ 兩個都要照顧啊！你要喺呢個位先，你要企喺呢個位先，上去先，再行上去，大家一齊行上去，係啦係啦係啦，大家一齊行上去。跟住就要諗方法行嚟呢個位啦。先，睇住先。要諗方法。你可以行到。OK。紀念碑谷2咧，就係一定要雙人畫先至畫到嘅名句。原來就係一定要兩個人一齊合作先可以贏到嘅。幾感人啊！第4關結束啦，到第5關啦。第5章群島在此獨自尋路的女孩。係啊。
去呢度。知啦，呢度，第5章節，哇！有啲真係難喎，等陣先啊，睇下先啊。呢度先。呢度，跟住就行嚟呢度，跟住行呢度，行呢度。我去返呢度先，都 OK。最我关你见，小鹅两边，我们要用变成羔羊，躲在暗处不伸张你爱的羊。替他原谅，怎么样变成羔羊，躲在暗处不伸张你。要呢兩嚿要反覆嚟用。係啊，真係犀利啊！越做越犀利。越做越犀利。你看，他做得很好，順逆相隨，讓他羽翼自豐。孤獨之後，世界盡在眼前，而你同樣有更多探索。
等陣先啊，睇下點樣去贏。應該真係有啲難啊！呢關真係有啲難啊！呢關要諗清諗楚先好。呢關可能棘少少啦。哦，見到啦。OK，又唔係話好難啫。刀嘛刀嘛刀嘛。OK。哇！真係要逐個試，唔可以一味夾硬就上。OK， 求其話啦，求其話都得㗎啦，其實。結束，第5關結束。第六章碼頭，下邊完全冇講過嘢。
跟住啊，跟住嚟呢度先，嚟呢度。會唔會1個鐘就會到呢？我覺得應該使唔使2個鐘呢？我覺得應該唔使。再見啦，遠走高飛啦！呢個動畫係咪好好睇？我覺得係好玩嘅一個遊戲嚟。告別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好玩嘅、好好玩嘅一個遊戲咯。我覺得呢個遊戲係第6關，第7章啦，到第7章高塔在此，傾聽內心的渴望。跟住啊，哦，原來係咁。OK，嗯，咁樣撳呢個位先。跟住就嚟呢度先。呢關要有少少。
嚟，what the fuck？ 咁樣先啦，有啲呢關要小心啲先啊！點樣 the fuck？ 先啊，要世事變幻，但時間從不作答。生命相乘，沿途同歸。你終將完成。將完成屬於自己的旅程。OK 嘅。入得去啦。呢個第7章。呢個係平面啊，2D 平面啊。又唔係2D 嘅，又唔算係嘅，但又唔算係嘅，2D 就。OK。
OK，入嚟呢格，跟住再嚟呢格，跟住再嚟呢格，跟住再上呢格，跟住再將呢格落嚟，跟住再把呢格落去，跟住再把呢格上去，搞掂。Easy job。Oh no! Easy job, easy job. So easy job. Easy job 啊 ！Easy job 喎，easy job。結束。第7章定第8章結束？就第8章啦，應該到。第8章遠日點拜訪老友，在此。住就嚟呢個位先，佢會移一移嘅，你唔使理佢。等佢一陣就得㗎，等佢一陣就得㗎啦。佢有動畫睇㗎，呢個唔錯，呢個遊戲值得嗰個價。呢個遊戲佢唔知第一個係唔使錢嘅，第一個係免費玩嘅，第二個就要俾錢嘅錢啦。電腦版嘅話，手機要俾錢嘅，手機版要俾錢嘅。OK， 我覺得製作上係好玩嘅。咁呢個下咗先，跟住將呢個投翻上嚟，搞掂。买了请别爱丢了我，别揪醒我的梦，能不能别纠缠我？將呢個撳落去。
我哋點樣行先？我諗下先，我要諗清諗楚先。將呢個點解你用呢兩嚿木頭咧？我諗緊。唔係，等先，我將呢兩個木頭過咗嚟先，就將呢個過嚟，跟住又將呢兩頭木頭過嚟呢度先，跟住就將呢兩個。我明啦。我明。你呢個行過去先，行走先，將呢個過咗嚟先。將呢個合過嚟先，將呢個合嚟呢度先，將佢發過嚟，跟住行過去，跟住就將呢個過嚟，跟住就可以過入。有少少難啊，但係又唔係話好難啫。上嚟第8張啫，呢個每一個花卡都唔同啊。跟住就推上去，推上嚟，推返落嚟，跟住。我明啦，係咪咁樣咧？我睇下先啊，等一陣先啊。我明啦，我應該明啦。係啊，諗緊。是不的，媽媽的吉娃娃。哦，明啦。你蠢咗，完全蠢咗。是笨的，媽媽的吉娃娃。是笨的，媽媽的吉娃娃。
諗下點樣贏先，點樣可以過到去咧？我諗緊，再嚟多一次先，你唔好住啊！我諗緊，呢關要點樣過咧？諗到啦，真係聰明嘅啫，佢設計得，你冇諗到呢啲嗱，我搶咗，本身就搶咗。其實咁簡單嘅嘢都可以咁難上去。嚟，跟住我要撳掣嘅，原來如此，呢關第8章真係有啲嘢啦，第8章結束。第9章啦，唔會有成十幾關係嘛？第9章神聖之門，喚醒風塵往事。成咗。The fuck？
仲有㗎，what the fuck no way no way fuck。No way。OK，呢個真係有啲難喎。OK，應該最後一關啦啩，又坐返船啦又，回返第六關嗰個碼頭嗰度嘅音樂。依家就應該贏㗎，唔會意外應該贏㗎。唔知
知仲有幾多關㗎，我唔知啊，可能唔多啦。第10章植物園奇異之門，通往新的語言。入去啦！入嚟啦！入嚟！咦？OK， 哦，原來就係咁簡單嘅啫嘛！哦，屌你老豆！要將呢個搬嚟呢度先，跟住要將呢個搬嚟呢度，下嚟呢個位先。諗下先啊。我諗下先啊，有啲難啊，呢鋪呢關有啲難。如果我呢度上嚟嘅話，咁樣咪唔得咯。我明啦，明嘅。咁樣都唔得。得啊，好難喎呢個，應該有啲難。第10關我要諗下先，要我個腦諗下先。我腦諗下先啦。呢度如果我下嚟呢度嘅話，咁咪得咯。要上嚟呢個位或者呢個位。要將呢個要搬過去咯，唔係下嚟呢邊先，呢邊先，跟住將呢個搬嚟呢度先，呢個落嚟先，跟住將佢搬嚟呢度，跟住我要諗方法，要行下嚟呢邊，跟住咁樣先至有方法可以咁樣直接過去啊嘛。我要諗下先啊，睇下點樣可以行先。唔係，你俾我咁樣過咗先，我應該有辦法諗到啦。唔係辦法喎，
有冇個辦法咧？我諗緊，我諗應該有啦，諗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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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睇先啊，將你呢個落嚟先，將你呢個瞓低，跟住搬嚟呢度先，搬嚟呢度先，搬嚟呢隻牙嗰度先，跟住再搬嚟呢度先，搬嚟呢度先，將你呢隻牙跟住搬嚟呢度，跟住冇可能咧，諗到。好難喎，諗緊。我得。有冇一個辦法咧？呀，就冇諗到咯！屌你老豆！冇啊！呢個卡死喎！諗到啦！咁樣咪得咯，咁樣你卡落去啊嘛要，但係咁樣又唔得咧。我一卡喺度，佢就唔喐噶啦嘛，所以又係無補於事嘅咋，最終都係無補於事嘅咋。同你講，你話我諗得啱唔啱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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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哋屌你老豆啊！屌你老豆啊！諗咁耐，啲原來咁簡單嘅啫！屌你老豆！唔係屌你老母啊！屌你老豆啊！就嚟要講粗口啊！屌！呢個 game 啊已經唔係好難，但我真係服咗佢。
有冇咁難？有冇咁難啊？其實頂你老豆啊！浪費咗我10幾分鐘，在我們不斷向前的途中，不要忘記我們為何出發，使命、輪迴、初心、永恆。豐碑美景仍在你手。結束，應該差唔多完啦。
都幾遠咯。係咪玩？仲有滑地，仲有第11章講堂意義非凡的第一步。係啦，呢度，跟住就呢度，跟住就呢度。跟住喺呢度，呢度。日常啲啲，呢度先，跟住。OK。咩啊？等先。跟住嘞喎，呢度。呢度咁，我埋褲，跟住就可能會停一停啦。
入去啦，喺度先。醒目啊！犀利！你唔好喐，你唔好喐，你唔好喐啊！呢度明白？哇，OK，明呢個上嚟先，上嚟先，跟住再上嚟呢度，跟住再落。再過嚟，知有幾多關㗎？呢關呢度。先啊，諗下先啊。好難啊！呢關真係有少少難。睇下先啊！呢關要將呢個推上去都唔啱啊！推上嚟呢度先，跟住咁樣落嚟。
添啊！你關我諗下先，我諗下點樣玩先啊！你關我諗下點樣玩先。呢關上去上邊先，跟住將佢轉左，再轉左，咁就啱啦。呢度落嚟啊嘛，跟住呢度落嚟啦，呢一度啦，呢一度啦，跟住呢個點解唔轉咧？我諗下先。哦，一直蠢咗，做咗一個蠢嘢。跟住呢度，我諗下先啊。你要諗下先啊，諗下點樣贏，咁樣咪啱，咁樣跟住咁樣咯。要將呢個點樣利用好咧？咁樣擺，啱啊，就係咁樣擺，點樣擺，跟住點樣擺，就係咁樣咯。哦，明啦。咁樣擺，跟住就咁樣，跟住呢度擺嚟呢度，跟住拉過去搞掂，成功啦！最後就哇，搞咗我幾分鐘。悠悠山谷流長披風正，呢個字尾。披風正物二代。感謝他的教導，你將擁有更不可預期的未來。前路艱難，但謹記你並不孤獨。第11節。
今集就到呢度結束啦。你中意就 share 同埋記住下邊留言講下你對今次嘅呢叫咩遊戲紀念碑谷2有咩睇法啦？下次出片準時再見啦！下次我就會繼續玩翻呢個紀念碑谷2嘅第12關打後噶啦，破噶啦，拜拜。